可以參加油漆比賽嘅咧，我哋會長會提供俾你哋㗎啦，因為可以每個人都可以參加，自己發揮所長嘅。參加油漆比賽嗰啲嘢咧，會長會通知你哋，發個通告俾你哋，因為每個人咧都可以參加㗎，唔好埋自己嘅天分，因為個個都可以對油漆嘅技術可以更進一步㗎，唔一定我哋嘅資深師傅可以做到㗎。其實有畫畫嘅天分都可以參加㗎。嗱，今次建造議會咧有個世界賽㗎嘛，即係點講咧？喺建築界咧，好似奧運會咁樣嘅。今年9月咧喺上海比賽，到上海啦，油漆都派咗代表去㗎啦。因為年齡所限，21歲以下，因為都係一個世界大事嚟嘅，建築界都係世界大事，可以參加嘅。唔緊要嘅，報唔到，好似黎會長咁樣傳承落去，培訓一個運動員出嚟咪得咯，係咪？每個都可以參加㗎嘛，呢啲城市。如果有比賽嗰啲咧，黎會長會發通告俾你聽，話知俾你聽，話聲俾你聽㗎啦。